早晨啊，又係我 Bianca，Dr. Bianca，Dr. Ho。咁呢，而家係晨早流流，天都未光呢，咁我就已經出咗門口，因為每朝都要去做呢個 meditation 啊嘛。咁所以呢，我就已經出咗門口啦。咁琴日呢，就講到呢，其中一個人對我有好大 impact 嘅就係我嫲啦。咁我琴日又見咗唔少嘅個案啦，都係講關於婚姻嘅。咁我咧細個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我嫲都對我咧睇呢個婚姻係好大 impact 嘅，因為咧其實細個嘅時候咧，佢經常都會講咧就係話啊，兄弟如手足，每一晚佢都同我講嘅，佢我記住嘅呢句説話，記住啊，有兩句説話，今日我分享一句，兄弟如手足，夫妻如衣服。咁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其實喺呢個世界上邊咧。即係屋企人冇得揀啦，係咪啊？咁你一定係有血緣嘅關係啦。咁無論你有啲咩情況之下，其實你都脫離唔開到你嘅兄弟姊妹。咁但係呢，夫妻關係呢就係唔同啦，因為夫妻關係呢就係當你感情冇咗嘅時候呢，就其實都係如同陌路人嘅。咁其實當然佢呢句説話係好有智慧啦，咁亦都係好真啦。咁而係同時呢句説話呢，對於我屋企同我自己睇婚姻嚟講呢，都係好大 impact， 亦都係有好大嘅之後嘅影響。點解我咁樣講呢？因為好明顯呢，我爸爸就係都有即係聽我嫲講啦，咁跟住就係覺得兄弟如手足啦，夫妻如衣服啦。咁唔係話佢對我媽咪唔好，而係佢都真係好去關顧佢嘅屋企人，佢嘅屋企人一定係在先嘅。咁我哋都係佢屋企人，咁都係在先。咁但係呢一樣嘢呢，亦都令到就係我媽咪經常就會覺得佢係將佢自己嘅屋企人即係擺在先啦，佢好唔認同呢句説話。而對於我嚟講呢，就係因為見到屋企咁樣嘅狀況呢，我自己都覺得啊，其實可以兩邊並存嘅喎。咁點解唔可以兩邊並存呢？咁所以最後尾到我一路成長嘅時候，我係好有意識咁樣去 remind 自己呢，我唔可以俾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去影響我，就係覺得即係夫妻如衣服嘅。因為我覺得夫妻都係，如果我揀得係咪 supposing 我應該係想共度餘生嘅啦，係咪？咁但係亦都同一時間呢，呢句説話都對我好大影響。正正就係因為我唔想去俾呢句説話影響嘅時候呢。咁當我自己對個婚姻有 commitment 嘅時候，其實亦都俾到我好多嘅盲點啊！咁而呢啲嘅盲點呢，就係講緊因為係咪我唔想去應驗佢嗰句説話，夫妻如衣服，而我呢好刻意咁樣呢去唔睇一啲嘅 sign， 唔睇一啲嘅signal。咁就算有陣時可能係真係有一種嘅婚姻嘅 commitment。咁但係呢件事其實係都係靠兩個人，咁所以當一個人好努力，係咪就係有個 commitment 嘅時候啊，就係覺得啊，我唔會俾呢樣嘢影響喎。咁但係其實同一時間呢，我都 miss 咗去睇好多嘅信息，或者嘅信號。其實好可能呢，呢件事一早已經係出現咗一個狀況同問題係應該要處理，但係就冇處理到。咁亦都令到呢件事呢，就係慢慢咁樣呢，越滾越大啦。咁所以呢，其實呢，我想今日分享嘅就係其實原來我細個即係我嫲嫲即係同我講嘅呢一句説話呢，其實都真係喺好細個嘅時候呢，喺我嘅潛意識呢已經發揮緊作用。不過我同我爸爸嘅做法就係唔同，就係我持呢個即係相反方向，我盡量希望唔好應驗我嫲所講嘅嘢發生。而我爸爸呢，就好相信佢就係緊守住，就係覺得兄弟姊妹呢係真係好重要，但係同一時間呢，佢咁樣嘅緊守，亦都為佢嘅屋企呢，就我自己原生家庭啦，就產生咗好多嘅夫妻之間嘅矛盾。咁所以呢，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其實原來有陣時我哋屋企人對我哋講嘅某一啲嘅説話，都真係對我哋人生呢係有好大 impact。即係無論你順住佢講嘅説話去做，又或者你係唔順住佢講嘅説話去做，其實有陣時呢，結果呢都係會有一個可以有正面啦，亦都可以係
有即係負面嘅影響，即係冇話好定係壞咧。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自己嗰個嘅成長歷程入邊，我哋自己嘅原生家庭有冇一啲嘅説話咧，其實都對我哋人生有好大 impact 嘅。好啦，咁今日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我要趕住去咩地鐵啦，拜拜。